聽個名就覺得哇12路譚腿就好似啲朋友所講啦，喂應該好多腿功先啱嘅喎。啊，正如你以前學跆拳道啦，係嘛？係冇錯，應該好多唔同嘅腳法啊，咩 turning kick 啊、side kick 啊、cut down 啊，哇應該嘢係克制腿擊嘅咧。踢腳條件首先係咩咧？最緊要步穩同埋要靈活。係，因為唔係淨係踢噶嘛。係。我哋成日講啊嘛，打拳先顧盤，腳佔7分是也。咁其實譚腿咧就教緊我哋咧，所以個功夫嗰個全面性或者考慮咧係喺唔同位置裏邊去打到某一個情況嘅時候，運籌帷幄，唔會進退失據啦。係啊，同埋能唔能夠發揮到一個連環嘅一個進攻或者防守嘅模式啦。咁但係第三路咧，其實有啲抽象嘅。朋友練呢個，跟住再打翻轉頭，究竟係呢邊打一個，即係打兩個敵人，定抑或係一個純粹係轉腰嘅動作咧？咁啊，其實咧，師傅，咁我自己喺學12路譚腿之前咧，有時都睇下電影啊、電視啊，即係話有啲好多幻想啊，即係例如聽個名就覺得，哇12路譚腿就好似啲朋友所講啦，喂應該好多腿功先啱嘅喎。啊，正如你以前學跆拳道啦，係冇錯冇錯，即係學過嘅時候已經覺得，咦，哇嗰啲先係腳嚟㗎嘛。冇錯，應該好多唔同嘅腳法啊，咩 turning kick 啊、side kick 啊、cut down 啊，哇應該有12路呢啲好精彩腳法先啱嘅。係，但係真係學嘅時候發覺，咦啊師傅，喂譚腿原來拳法手法多過腳法嘅喎。本身因為咧，我哋要一個整體觀去睇嘅。中國武術啦，其實因為可能同而家啲朋友玩功夫啦嘅諗法啦嚇，個切入點唔同啊。咁喺技擊嘅層面裏邊，有幾種方法先？我哋踢打摔拿四種，係踢打摔拿。踢打摔拿。咁其實譚腿咧就教緊我哋咧，就係點樣能夠控制對方先。把握起腳嘅時機，但係起腳咧嘅條件就係首先要企穩，因為我哋企唔穩嘅話咧，對方就會將你摔。因為我哋本身功夫入邊就係踢打摔拿，就冇話我而家呢種功夫入淨係打摔。我哋呢種比賽咧就淨係打腳踢，而手係唔可以打個頭嘅。腳咧係唔可以踢隻腳嘅。咁喺實際嘅情況裏邊咧係冇呢啲嘢存在嘅。咁仲有成日都練嘅時候都感覺到啦，好多嘢都係睇唔到嘅，即係練套拳尤其是感覺到嗰啲暗腳啊、暗勁啊，其實咧就要練嘅時候，或者練到家咧，你先至用得到或者感覺到。好似講好多咁喎，咁我哋不如揾阿教練嚟示範一下，因為嗱唔係個個都睇過譚腿點打㗎嘛。係。咁不如睇下譚腿實際上係點啊，最好啦。好吧，咁我哋就每一路咁樣去講少少啦，介紹下呢個就係第幾路啦，咁你就大概有個概念先啦，好嘛？好，唔該教練。好啦，咁由呢個開始啦，我哋一開始穿袖啦，然後衝捶啦，嗱拉邊啦，好，跟住繼續打埋落去啦，唔解釋啦，穿腿，好，衝捶，好，呢個係第一路。好啦，基本上重複咁打啦，我哋平時練嘅。好啦，然後第二路咯喎，好，第二路叫踢打。好啦，好 OK。第三路嘅叫劈扎。好，每路打住一邊先。好，第四路撐滑或者叫做撐摩，有啲又叫做撐磨嘅。應該係打斜線嘅，不過而家咧我哋通常打條直線先。好啦，第五路嘅就係架打。好啦，第六路嘅雙環捶或者叫做雙剪啦。有啲人會叫單剪嘅呢路。好，第七路嘅單剪。好，第八路嘅蹲坐。
好，第9路嘅碰鎖。好，第10路嘅戰談。好，第11路嘅前後躺腿。好，第12路嘅橫雷。OK， 唔該晒。咁就嗱，譚腿12路咁為大家示範過啦，大致上就係、其實可以重複練嘅，上就係咁啊，左右兩邊練啦，一路就一發腳法，係串腿為主啊，嚇串腿為主啦。之前我哋都講過，譬如第一路撐捶啦，咁喺入邊你會睇到其實點樣發一個衝撐出去，就係話點樣去佔嗰個，令到你個位置俾我克制住。嗱，我開晒兩隻手，譬如我呢邊睇，即係我咁樣開晒兩個手嘅時間，係咪啊？咁樣就會出啦。咁但係當我一開嘅時候咧，你嘅手推我手，嗱呢個就爭啦，呢個就打。有1、2、3，攞呢啲位起入，係咪？去攞嗱爭累睇頭，係咪？咁你睇到個動作係轉咗個位置嘅時候，就會出現啲乜嘢？點樣調整再打嗱？呢啲咪腳咯。咁我喺呢個位置，隻腳係點樣啊？係咪彈出嚟啊？係咪啊？咁我一入嚟呢啲咪摔啊？嚇，呢個咪你第一路基本上嘅概念啦。嚇，所以咧我哋本身咧就係喺一個武學上面啦，喺北方就好着重呢個譚腿，或者咧有啲朋友就會點叫做10路彈腿啦。嚇，或者有啲人會叫探腿門啊咁樣嘅。係因為我哋譚腿咧，就係話喺龍潭子出名嘅功夫，咁所以咧我哋就用翻個譚字。咁啊實質上咧就係入邊就係講隻腳點樣彈出去。你踢矮腳係冇難防嘅。好多暗腳。係啦。係同埋啲彈腿啲彈力咧，其實嗰啲彈勁真係要感受到咧，即係近距離先。即係你個馬落嘅時候都有個彈噶嘛。係冇錯。嚇，你個馬落嘅，即係譬如我而家我攞呢個嘅，呢個彈噶嘛。哇！係嘛，都係一個彈噶嘛。咁你係咪喺一個步型嘅基礎裏邊嚇，咪講啲再講多一個叫做心法嚟聽？嚇，嗰個心意喺邊度？哦，心意你就留意啦。我哋其實咧，你一離開咗，你就可以咩遠嘅就可以用腳啦。用腳嘅時候，仲有個，所以我哋得譚腿咧，就要你坐低個馬嚟踢噶嘛。係咪？即係坐低個馬嚟踢，同埋企喺度踢有咩分別啊？坐低嚟踢咧就一嚟就穩好多啦，踢得。仲有咧，同埋咧即係對方難防好多。仲有咧個距離會唔同。距離會唔同係。所以我哋得譚腿咧就好着重，譬如我哋打嗱，見到我打嘅時間，個人係坐低啦，唔趌起啦。咁如果你話嗱打譚腿嘅咁咧，唔同曬喎。咁啊即係唔同噶咯喎。即係成個人浮起咗，我諗就嗰步唔穩嘅咯喎，師傅浮起咗應該。係啦，點解我哋要咁執着話要個人坐喺度打？個問題，譬如啊，我哋初學功夫啦，一坐低個馬，梗係攰噶啦嘛。好啦，咁你好啦，咁然後我叫你踢嘅喎，仲唔乘機起身啊？係。咁啊，所以個人咪會起身咯。咁但係咧，嗱，我而家坐低踢。企穩嘅，你可以試下喎。真係。即係如果坐低踢咧，係用到串腿嘅力嘅。同埋你留意喎，就係當呢個位轉嘅時候咧，嗱，你個胯啦、腰啦轉啦，你能唔能夠做到拉成一線喎？你試下 hold 住坐，你感覺下先。扣拉直呢個位啦，膊頭好啦。對翻個骨盤，好啦，有冇通背啊？呢個有。嗱，二郎擔山一條邊喎。好啦，跟住我哋試下個咬步啊。好啦，咁樣你感覺下。呢個係咪嗱咬步係咪咬住咗？難好多咯喎，係咪？要練下條腰啊，同埋個背咯喎。呢個就一個都係一個通背嘅形式嚟嘅喎。好啦，跟住雷拳。
好啦，然後 hold 住呢個位踢，係啦，係啦，感覺係點啊？個力咧又會即係好明顯係見到力從地起。你係咪好多地方要控制住？係咪啊？首先一樣嘢先，你個身體嘅上身嘅穩定性啦，你個核心嘅控制啦，係咪？然後我叫你坐低嘅時候起腳啦，係啦，咁你下盤嘅承受力啦，同埋當你出腳嘅時候咧，好啦，你個上背打拳，好嚇，同埋你出腳嘅時候，因為有一個動力啦，有動力嘅時候就會產生咩離心咯喎，嚇，咁你係咪要更加抓好個地下？係咪？咁呢啲係咪練腿功啊？咁但係喺實際上嘅需要係咩咧？實際上嘅需要就係，譬如而家我哋都其實都做過嘅，不過一路再做一次啦。就係話，當我哋呢度你一退步啦，雷拳啦，你睇下我踢嘅距離喺邊度？但如果我起咗身咧，掂唔到我添喎，踢唔到你咯喎。係，即係距離。同埋咧就係我哋話發腿不露形啊嘛。啊，咁我呢度啦，雷，咁我一入咪術啦。咁我踢嘅時候，我冇露出我要踢你嘅動機啊。淨係顧住上半身都即係應接不暇，所以下半身好容易俾人即係因為你要發覺就係話，當我打喐緊嘅時候咧，即係哇，隻腳係點啊？隨意嘅，我唔會因為隻腳而影響我上身整體嘅穩定性、控制力。即係譬如如果我係將個手，我推咗你嘅，硬嘅。咁我係咪成個喺個拳架上邊係咪講一個控制性啊？係嘛？咁所以呢個隻腳踢嘅時候咧，就喺武學上邊，你點樣把握唔同嘅技術而產生嘅腳法啦？俾一個最基本嘅概念，就有咩咧？12路。所以你見到12路裏邊咧，好多動作咧係有關嘅。即係整體嚟講，第一路。撐捶啦，呢個衝捶咧就衍生出後邊嘅嘢啦。咁譬如另外一個方式咧，就係第二路嘅馬步拳啊、踢打呢啲咧，又衍生出另外一啲嘢啦。咁總共有幾多咧？喺呢個課程裏邊係12路。師傅，我哋講完第一路啦，不如講下第三路啊嘛。因為咧，我哋其實第一路咧已經講咗好多談腿嘅暗腳啊、用勁啊等等嘅一啲，即係我哋要學嘅嘢。基本嘢啦。基本嘢係。基本嘢。咁但係第三路咧，其實有啲抽象嘅。咁啊，好多朋友咧練過第三路之後咧，其實都唔明一啲動作嘅意思嘅。咁我哋練過梗係知啦。咁但係師傅可唔可以講一講咧？即係例如咧，我哋好多朋友練呢個，跟住再打翻轉頭，究竟係呢邊打一個？再打另一邊，即係打兩個敵人，定抑或係一個純粹係轉腰嘅動作咧？係啦，冇錯啦。咁呢個喺傳統嘅武學上邊啦，有好多朋友就唔理解嘅動作嚇。點解會咁編排嘅？係冇錯。嚇，咁會唔會係我打呢邊一個，然後轉身就打另外一個？其實就咁睇都合理嘅。唔單止談腿啦，好多功夫都係啦。冇錯嚇，正如好多朋友熟悉嘅詠春啦，係嘛？點解我呢度要綁手，然後由呢度過翻嚟，跟住我又綁手，跟住又過翻嚟，咁奇怪嘅？跟住咧就變咗就會有啲朋友就會認為就係因為我要小心呢邊，然後又要打呢邊，跟住又要顧翻我嘅右邊。哇！咁就有三方嘅敵人。咁樣嘅。好啦，咁我哋呢度就唔解釋呢個動作，我哋就翻嚟講談腿。咁我哋喺呢一個談腿嘅角度，咁就係呢個衝捶、轉身通天炮呢個動作。咁我哋試一試咯。好嘛？譬如而家，如果我埋身一摔你嘅時候點啊？我可以反摔。你可以反摔我啦，係咪？唔該，你反摔我。係咪？係咪？我未食晒啊？冇錯。好啦，咁如果嗱，你咁一入，哇，嗱，好啦，咁呢個時間咧，你睇到啦，跟住點啊？而家你係咩情況？俾你鎖住咗。跟住隻手踭咧？隻手踭俾你個胸咧就胸鎖住咗。跟住個頭咧？係個頭咧就隨時個肩咧俾你打到啦。個肩咧其實都俾你鎖住咗嘅。好啦，喺呢個情況仲有一個問題喎。哇！睇唔睇到啊？原本睇唔到嘅。係咪做一個暗腳喺呢度？係冇錯。好啦，咁所以你一落你係咪要撲？頭先應嘅時候你咪撲咗落地下。咁所以如果係嗱，俾多次機會你。好啦，咁入咗呢個位嘅時候，你第一時間你要做乜嘢？
我第一時間會即係佢而家係啦，譬如我呢個手攞，哇，係咪？出翻嚟，佢會出翻嚟隻腳，保一保自己先。係啦，好啦，我哋第一次。好。咁所以你咪即刻出翻隻腳啊？係。唔俾我起腳啊？食住我呢個位，然後推翻住我嘅手啊。係。跟住，哦。咁呢個落翻嚟。係，所以有個劈閘。所以咧就會出現咗呢個動作。起，兩個手劈落去，然後雷拳咯，跟住再做串腿。嗱，成日都係呢個動作噶嘛，係嘛？係。好啦，咁嗱再，嗱我哋慢少少講一次先。呢度落咯喎，打咯喎。係。咁隻腳要出翻嚟咯喎。係咪？你係咪要撲前啊？你想向後退，點解唔可以向後退啊？收起平衡咯。因為我仍然係牽住你啊嘛。咁所以你要出翻嚟，然後你先有機會曲到踭推用我隻手，免得我隻手打你啊嘛。咁你即刻擁住我隻手嘅時候，一推係咪過？咁咪所以你睇到我條腰咧，喺呢個時間咧，你一推我係咪要腰為軸心啊？個馬步嘅穩定性夠唔夠係好緊要啦。如果唔係我個人咧，一推係咪個人就會跌啦？我自己都會跌啦。一推，咁條腰係咪要能夠做到轉嘅時候好似個車輪咁樣啊？踢落嚟啊，咪紮住啊，係咪？係。咁呢個一壓係咪可以起腳啊？咁我要起腳係咪呢隻腳要坐好，先至能夠配合我啲腳去踢你啊？係咪？咁如果你退多步嘅時候避開啦，一入呢個咪彈一彈你隻腳啊？咁咪又縮到，係咪打翻好似第一路咁啊？係嘅上步方式啊？即係好多暗腳啦，同埋好多腳咧彈佢嘅力啊！係啦，冇錯啊！